家又缺席咗新城，但系我哋商台呢个咧，系咪我唔得闲？应该系啩？因为其实如果得闲嘅一定会嚟嘅。系，啱啱都讲到咧，台上咧永远都系作战状态，系咪？之前个跨年 show 咧都有少少嘅意外，系咪个台好？冇意外，系嘛？系啦，有惊无险。因为个台系线嘅，因为琴日嗰个台咧系好靓，咁靓到有好多唔同变化。咁我睇完我个 part 之后咧，我知点解，因为咧佢哋喺个台上面溜冰啊。咁所以咧喺我唱嘅时候咧好滑，咁然之后我系着咗对几高嘅鞋啦。咁所以上到台嗰一刻咧，我就未即刻唱嘅。咁但系咧，哇，好惊啦！如果因为我要跳加大力度，咁所以我就喺台上面练下点样跳咯，睇下点样可以抓紧个地下咯，系啊，所以就好嗱，嗰啲就系嚟考我嗰啲嘢咯，系。